社之嘅導演譚善人長林氏，我哋主演黃秋生話多歐錦豪同埋新聞同醫生嘅聲音啦你哋好，我係不社之嘅導演林氏，好高興今日見到全導演滿座，多謝大家嘅支持。我係 Samuel，我係編劇導演，多謝大家支持我哋套電影 ，thank you。因為去到度都差唔多滿座，有啲滿座，有啲差唔多滿座啊！多謝大家。真係令人感動啊！我哋呢兩日借票咧，真係幾乎每一場都係 full house 㗎，好多謝你支持，不謝之罪，多謝大家，多謝你哋。好，多謝。Thank you，多謝大家喺父親節選擇睇《不赦之罪》，希望我哋快啲完，跟住你哋快啲食飯啊 ！Thank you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心華，祝大家父親節快樂，多謝大家入場支持《不赦之罪》，多謝。因為我手上咧就有不赦，我已經舉緊手，我手上咧就有不赦之罪嘅 file 啦，上面咧有我哋團隊親筆簽名嘅。咁因為我哋相信大家睇完套戲啦，都會有啲感想或者會有啲 comment 想同我哋分享嘅。如果有的話咧，我就數3、2、1，咁大家就舉手，咁我就會遞個咪過嚟㗎啦。好 ，ready 啦喎，我數3、2、1，好，後邊好。好多謝拍一套都幾多位值得大家反思嘅一套作品啦。咁我個問題可能就係想問翻在座咁多位，你哋係點樣？即係劇本係咪有啲事情啟發咗你哋？有冇取材一啲真實事件？咁同埋可能想問一問，好似黃秋生，我好中意睇你做戲，咁你都冇令我失望。呢套戲都係非常之睇得好舒服。每一次有機會睇你做戲，我都好開心。最近嗰幾套《白日之下》淪落人，我每一套都睇得好開心，我好開心可以喺度見到你。我都想問一問你神父嗰個角色，你係點樣去準備？我覺得都係真係幾入木三分嘅。其他嗰幾位演員都做得好好。多謝你今日出嚟同我哋借票。首先嗰個係牧師，你答啊？佢一講完話冇令佢失望，佢就已經怯一怯啦自己，所以佢就講錯嘢啦。其實有啲偶然嘅，因為咧好幾年之前咧就有個朋友送咗本好大嘅聖經俾我，就解經嘅添。咁咧我就擺咗喺個書架度咧，就冇睇到，你邊有人睇呢咁嘅嘢啊？係咪？咁有一日咧，我就望住本嘢咧，我就同自己講：我話如果我再唔睇，咁點解擺喺度？咁即係抌咗佢嘅啫。一唔係就即係你到死嗰日都唔睇啊，係嘛？咁於是我就激起心肝去睇，但係唔知其實你唔知睇唔睇得完啫嘛。於是我用咗1年時間，我睇完咗。咁我一睇完咗之後冇幾耐咧，過咗幾個月到咧，咁跟住古天樂就揾我出去食飯，咁就話喂有2個後生仔寫咗個劇本喎，想揾你睇下可唔可以幫手咁去做啦咁。咁一睇就已經叫我做神父牧師，我知啊，後生仔多口，咁叫我做牧師，咁話咦咁有趣㗎嘛，啱睇完本聖經咁，於是就搞，如是即係來來往往，咁又如是又搞咗1年咯喎，搞咗1年之後咁跟住就做啦，咁做咁梗係當然就即係睇下咩對手係邊個啦，咁對手係佢啊。好安全啦，佢一定會係一定會做咯，一定會好舒服嘅咧，一定會有商有量啦，一定會好嘅。咁至於個角色本身咧，好緊要咧，就係究竟牧師係你點去做功課咧？咁你冇辦法，因為我又唔係教徒，我又唔係返教會。雖然年青嘅時候我返過教會嘅，咁但係都唔記得七七八八㗎啦。你最緊要就係嗰個牧師，每一個行業其實咧，每一種人物咧有一個好獨特嘅講嘢嘅方式同埋行為動態。咁你一定要揾翻究竟啲牧師佢哋嘅共通點入邊咧。而家最好㗎啦，上網咁咪上網聽下人講耶穌咯。咁最主要係呢一樣嘢嘅啫。你其他嗰啲咁樣話譬如佢
俾人強姦個女啊，個女死咗啊，或者呢啲人同個老婆情感啊呢啲，你唔係牧師都有噶嘛呢啲，唔係一定牧師先係咁噶係嘛？咁你到最後就係佢係咪至於嗰個原諒嗰啲又切開佢啦？嗰、個係屬於宗教嘅範疇啦。咁你咪將嗰啲嘢加減砌埋佢咯，就咁做咯。好，thank you。咁就好啦喎，手3、2、1，會唔會有個？後邊呢位。喺受浸嗰幕咧，你嘅心情係咪真係好想？即係如果係你係真係嗰個父親，係咪真係想浸俾佢？如果係我點解係一個牧師啊？我都唔會係一個牧師。即係我諗你當時嘅，如果喺戲裏嘅係好複雜咯。你一個身份就係神父牧師，sorry，牧師，我真係可以搞到人好混亂。即係會比較係雙重身份，係受害者嘅父母啦。其實咧，嗰場戲咧，我係一早就唔知點演嘅。其實我到嗰日都唔知點演嘅。我係一步一步去做，即係我唔諗啊，我諗咪講段經文咪講段經文咯。即係我唔其實一路都擔心緊後邊究竟係做咩嘅咧。因為嗰個情緒嘅爆發去到嗰度究竟係點？我真係唔知㗎，我冇諗咁多㗎。我哋其實一路都好擔心啊，因為嗰個我其實唔識演啊，我唔知點演啊。我到最後其實係好多得阿師母佢肯落水，本來佢唔落水㗎，本來佢淨係企喺下邊大聲嗌嘅啫。黃先生，你嗌嚟聽下。先生咧，係啊，咁佢就係拉到佢肯落水，幫到我。我有得揀咩？你點會冇得揀啫？即係監生拉我落水嘅真係。係咁，我好多謝佢，又好多謝兩個年青人，又肯同我哋啲老人家溝通咁樣，咁又錫住我啲水咧就暖嘅。咁好多謝啦，就係咁做出嚟啦。咁如果大家即係我其實嗰場戲咧，我睇翻咧我覺得自己有啲位做得唔係咁好嘅，不過唔話俾你聽邊度啦。Thank you。因為我哋時間關係啦，咁所以咧我哋最後一個短嘅分享，會唔會有觀眾？呢邊。秋生哥，你啱啱講話你參考牧師講嘢態度或者去模仿咁樣啦。因為我睇嘅時候咧，我覺得牧師對住師母同埋對住晴晴講嘢咧係唔同狀態嘅。咁你又點樣係啦？你又點樣去？因為我覺得有少少細路仔㗎，其實去對住師母，特別醫院嗰場，即係話咩爸爸好中意食朱古力想食朱古力，所以我就想了解下你哋家庭關係嗰邊處理嘅。一個人會有好多層面㗎嘛，係嘛？你喺學校入邊，你係一個老師，你去進修嘅時候，你係一個學生，你翻到屋企嘅時候，可能係個爸爸媽媽，或者你對住你爸爸媽媽，你係一個細路，咁好簡單嘅啫。咁我唔會每一個時候翻到屋企咧咁樣，唔好似個牧師咁同佢講嘢。你爸爸好百厭，唔係黐線啊！好，因為我哋時間有限啦，咁嗱，6位嚟到，不如我哋邀請6位同我哋影張大合照好啊！我哋企呢邊啦。好嚟，秋生，你唱一次主題曲俾我哋聽啊！我哋去邊度啊？